四件套。啊，呢一支係乜嘢？呢支係水魚。呢支係魚嚇，魚啊！呢支係魚嚇。呢支係乜嘢？呢支係精華。呢支係精華，你睇唔睇到？質量好靚㗎。呢支係乜嘢？呢支係面霜。呢支係面霜，同埋咧呢支係水。我哋平時洗完面之後，先用呢一支水。嗱，呢一支水好靚嘅，我唔係同你講啊。水跟住精華，跟住魚再做霜。係水。嗱，而家咁嘅天氣，水啊，魚，水魚到精華係咪？有冇人覆我？係水魚精華先到魚啊。最尾係面霜。水精華先至帶到魚係咪？係冇錯啊，用完精華再到用魚噶嘛。嗱，睇唔睇得到？嗱，我哋嘅精華都係咁靚噶。我唔講咁多啦，因為咧佢四件套嘅，係四件套嘅。你哋平時買幾多錢？你打出嚟，水精華魚霜，冇錯。百幾蚊啊！嗱，你哋平時買係咪要百幾蚊？要。平時買係咪要百幾蚊？要。今日貪靚嘅話俾我知，我整。今日貪靚嘅話俾我知，咁你哋百幾蚊係咪？我唔使你哋百幾蚊。今日呢一套嘢，我唔需要你哋。佢質量好靚嘅，我可以用人格保證嚇，可以用人格保證。嗱，水魚啊，精華面霜係咪？四件套。咁你哋平時係咪？啊，有人話你哋平時買係要90幾百幾係咪？係。咁好啦，我今日100蚊都唔使你哋，100蚊都唔使你哋。有幾多個女人貪靚嘅？我80蚊都唔使你哋，我70蚊都唔使你哋，我60蚊都唔使你哋。你話俾我知貪靚就得啦。我50蚊都唔使你哋。有幾多個人貪靚？有。我再咁樣好冇？我40蚊我都唔使你哋。你哋打一波愛我嘅。嗱，因為我同佢打廣告，我夾硬 cut 出嚟噶呢單優惠。快啲打啦喂！我係叫啲人快啲打啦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你幫我睇睇，未上係咪？未。嗱，9.9咧就冇可能噶啦，你俾你都唔夠膽要係咪？因為呢個你炸到嗰個機仔咧，我跟住一上就會搶爆，所以我都唔夠膽亂咁上。唔好搶啊！唔好搶爆啊！我咁樣好唔好？嗱，就俾佢哋講中啦，我39.9我都唔使，好唔好？咁你話19.9俾唔出啊？快遞費都唔止啦，啱唔啱啊？佢禮盒嚟㗎。禮盒嚟㗎嚇，唔好用嘅，我跟你姓。我話俾你知，因為呢個咧係絕對係靚㗎啦。因為嗱唔多㗎啦，我係俾我哋直播間貪靚嘅女人㗎，唔多㗎。你幫我上咗佢先，俾佢哋睇幾多錢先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就100份，真係100份啊嗱，多一份都冇。我唔夠膽放庫存出嚟啊！你等下。嗱，你睇住啊，因為冇庫存，29.9水魚霜精華100份嘅，你要嘅你打個1，你準備好未？我唔係同你講笑，佢嘅質量好靚㗎啦，我俾你睇睇啦。全部每一個包括佢嘅水精華。重手好聚手㗎。水精華乳霜全部都有積雪草嘅，咁積雪草嘅話係對於我哋嗰啲寶寶濕濕係非常之好㗎啦。佢一支82ml嘅水，跟住然後咧唔係冇啊，因為我未上啊，得100份多一份都冇嚇。嗱，俾你睇睇啦，連我哋個霜都係咁靚嘅個質量嚇，好清淡淡嘅香嚇，冇上我仲未上啊，你唔使驚，唔使急。嗱，俾你睇睇啦，質量靚㗎啦，水魚霜啦，水魚精華霜㗎啦，唔使嗱，你唔好講佢牌子先啊，我話俾你知好用嘅，肯定係好用㗎啦。100份你哋準備好未？敏機嘅你用咗你可以退，可唔可以？要嘅打個1。7日內如果有任何嘅敏機，要嘅打個1。我可以擦面，我做咩唔可以擦面啊？要嘅打個1。嗱，我已經講咗俾你知啦，29.9一套啊，係我好難先申請得到翻嚟嘅，你可以唔要？禮盒裝嚟㗎，大佬。禮盒裝啊，禮盒裝我俾你睇睇我哋嘅禮盒。係下邊仲有啲拉菲草攞嚟送人都係好好睇。你睇清楚啊！我哋連呢個都係咁樣嘅個盒下個拉菲草啊，平時佢係129蚊嘅，特價都要129蚊，但係我今日要求佢。喺我呢個直播間打廣告，去咗個100佢29.9，你睇清楚，你睇清楚，你自己點入去睇清楚，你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準備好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好，上咗啦。嗱，我而家睇住㗎啦，多一份都冇啊，因為咧點解佢係乜嘢嘅咧？點解佢咁平嘅咧？係因為佢入邊打廣告，佢係入嚟打廣告，我講明俾你知。冇錯。係入嚟打廣告，我要佢直接係俾個運費蝕本咁樣去推出嚟，係蝕本咁樣推出嚟。大到波可唔可以用話俾人哋知？佢呢個我哋係可以用嘅，但係咧我哋即係怕你有啲人咧敏感，即係個敏啊，所以咧我哋係唔建議用。佢用係可以用嘅，但係每個人嗰個情況都唔同。你唔使睇啊，佢好高級嘅，就好似我哋嘅潤唇膏咁樣嘅，好靚，好好用。佢真係好好用，你就算攞嚟補隻手你都抵。水魚霜精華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嚇，真係一啲啲多講笑都冇，就係咁靚，質量就係咁好。你睇下我哋支水魚，你買呢啲你唔要30-40蚊一支咩？要。我平時特價促銷嘅我都要99蚊3支啊，大佬。冇錯。但我而家係乜嘢？水精華。水精華。霜。仲有魚。係。乜嘢？嚟，我俾你睇睇。水精華乳霜啊，水精華乳霜，我哋先用。你唔使搽手啊，佢真係質量好靚。我哋先用水，我哋先用水用成個冬天，用勻你成個冬天都冇問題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水。
佢個水咧都好靚嘅吓，係水吓，剩翻50份，你拍得到就拍啊，剩翻40份。嗱，我哋個水，你睇清楚啊！幾時到期？佢唔係臨期貨嚟噶吓，佢唔係臨期貨嘅讓利產品，佢喺呢度打廣告，打廣告。阿 Micky 叫佢連佢，幫我連下佢。好嘅，剩翻35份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水乳雙精華一套29蚊9，你買乜嘢？你係男人你都抵用咧，有冇人對自己好啲嘅？有，自己點擊入去睇睇，好好用啊！而且呢個好抵啦，真係好抵。你幫我連阿 Micky 啊！我見唔到佢有打字出嚟啊！阿 Micky 你打開你送俾人都抵嘅，你唔識埋嘅你冇辦法因。為佢嘅禮盒睇起身真係好高級，而入邊仲有拉菲鎖，你攞嚟送人都係非常舒服。你自己睇清楚。係做咩 Micky？我要2盒啊！我要2盒啊！你叫阿梁仔幫你拍先得，因為我唔知係啊，梁仔幫我拍2盒寄落嚟啊，香港俾我啊！好嘅 Micky，佢真係好抵啊！29蚊9，你佢只係要翻咗一個運費，連成本佢都係蝕本嘅。冇錯，佢連成本都係蝕本嘅，我唔係呃你嘅，我冇咩必要呃你，真係嘅，就嚟冇啦嚇，剩翻30份。上連線啊！呢個開心過珍，你幫我連下珍姨啊！好嘅，你幫我刷新下喎，你睇下個數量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多一份佢都唔補嘅喎，要你自己補錢嘅喎，梁仔。收到。Micky 你咪見到佢質量好靚咧？佢落咗去啊 ，Micky 落咗。落咗去咪？幫我連下珍上嚟啊！我嗰度更新做咩珍姨？得啦。我想同我叫阿亮仔幫我買啊，小娟姐姐。阿梁仔，你關注阿珍姨啊！阿珍姨咧，佢你有我微微嘅，你喺微微嗰度話俾我知好嘛？你話抵唔抵啊？老人家你都捨得用我啦。話你知噶啦，亮仔喺微微話你知噶啦。 29蚊9啊！我同你講係29蚊9啊！平時咁樣佢都要100蚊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咁樣，我29蚊9水乳精華。雙亮仔喺微微話你知噶啦普。冬天嘅收幾嚿，收落嚟啊！唔使再查其他護膚品。你拍唔到嘅就拍唔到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拍唔到嘅就算數啦。剩翻最後10份，睇唔睇到？剩翻最後10份，睇清楚未？一套你攞到翻去，你絕對唔會後悔。我同你講，呢啲產品如果你話咁樣，你都後悔嘅，你唔使買。睇唔睇到？ 4件套。